度做咗10幾年啦，次佢自同佢對話都係侮辱人㗎。而喺度玩人，最中意玩人啦。跟住最近同佢老闆先知啫嘛，我哋嗰陣時講佢都唔信㗎。係咩？係啊，最近即係有秘書講話，應該佢已經開始唔會再揾嗰個女人做嘢㗎啦，因為已經唔信呢個女人㗎。揸住支雞骨。我聽你成日講都去嗰間食，不過嗰間都 OK 嘅。唔係冇費唔想揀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咁樣食慣咗啊 OK 嘅。同埋嗰間坐得舒服啲啊嘛。係咩？係啊，坐得舒服啲。我都話啦，試過有一次又睇完醫生去嗰個商場口德嗰個商場有間咩河啊？翠河。翠華啊，係啊，翠華入去食咧，你知唔知我第一餐飯第一幾耐？即食揀唔到，有好多套餐嘅喎。冇嗰陣時晏晝啊成。晏晝我哋嗰陣時食 lunch 都有一食套餐。哦，揀唔到喎。係咩？即係幾年前嘅嗰陣時。跟住冇，跟住我咪同你阿媽講，不如去翻人食韓國，去翻呢間食咯。我未入去嘅嗰陣時。入咗去㗎啦，都話坐度睇緊餐牌喎。即係走翻出嚟。係啊。跟住冇嘢好食飯，跟住就試過一次去太興，就有嗌嘢食嘅，但係去咗一次就唔會再去咯，因為好似又冇乜點揀擇食，即係冇乜嘢食喎，晏晝唔知點解。我記得以前睇都好多嘢揀，人呢幾年唔知冇嘢揀，唔知得。